大家好，我 Shoki 啊。今集繼續講大家啲日本語中級1第5課嘅文法。想講呢條句型，移動動詞他形再加他，跟住再接 tokoro，再接助詞に或者で。tokoro 就係地方，に就係存在嘅在啊，に呢個で就係在一個地方做一個動作嘅在啊，で係表示移動嘅動詞。例如行く去、渡る渡過、曲がる轉彎、出る出嚟啊，用上述嘅形式表達，表示移動後嘅地點啊。あの信号を左へ曲がったところに郵便局があります。あの信號を左へ曲がったところに郵便局があります。在於好遠嗰盞交通燈嗰度轉咗左面之後嘅地方呢，就有郵局啦。改札を出て階段を登ったところで待っていてください。改札を出て階段を登ったところで待っていてください。請喺從個閘出咗嚟之後，上咗樓梯之後嘅地方嗰度等着啊，即係喺度等，唔好走開咁意思啊。好，暫時講到呢度啦，有問題可以喺留言欄問我，同埋訂閱分享頻道喎。唔該，拜拜。